對新人到個香檳酒儀式啊，會都數唔晒啊！切個喜宴蛋糕儀式啊，蛋糕完完就天賜好良緣啊！第一切啦，蛋糕就層層高，夫妻情深就比天高，鴻運當頭財星照，荷包張張就銀紙就沓沓高啊！親民親友，你哋好孤寒下喎，好少可聽到你哋嘅掌聲以及歡呼聲嚟俾我哋今日嘅呢對新人啊！我哋有請到我哋新人佢哋貴賓台中央。結婚人，我哋有請到我哋今日嘅新奶奶上嚟我哋貴賓台，俾啲掌聲嚟我哋新奶奶。當然亦都有請到我哋女方嘅主婚人啊，都有請到我哋嘅新外父、新外母上嚟貴賓台，俾啲掌聲嚟我哋新外父、新外母。我哋都有請到我哋新郎哥嘅婆婆，有請到婆婆上嚟啊！仲有新郎哥嘅叔公、二舅公、二舅婆都一齊上嚟貴賓台啊！新郎哥嘅婆婆、叔公、二舅公同埋二舅婆一齊上嚟，仲有新郎哥嘅大舅父、二舅都上嚟貴賓台啊！阿姨啊、姨丈啊，接落嚟我哋都有請到我哋新娘子嘅最尊敬嘅嫲嫲上嚟貴賓台啊！請到新娘子嘅嫲嫲、大伯、伯娘、二伯同埋二伯娘都一齊上嚟，仲有兩個細佬新娘子嘅。咁我而家我哋又請到咁多位親朋戚友一齊嚟喜納一杯。咁樣呢，第一杯呢，我就代表今日嘅一對新人同埋我哋雙方主婚人，請大家多多包涵，多多原諒啦。咁樣第一杯呢，我哋又揾到阿舅父邊度啊？舅父，舅父你嗌任性啦嚇！呢支咩啊？就要成雙咯喎，咁樣第二杯呢，我哋就恭祝我哋今日嘅呢對新人返去就早日開枝散葉，連生貴子啊！明年再請大家飲薑煙，大家話好唔好？好就要大聲啲幫手嗌喎，呢杯咁重要，我哋當然交俾我哋新郎哥嚟嗌啦。我哋新郎哥夠中氣，你哋夠長氣，我哋新娘子返去好快就有戲㗎啦。到時就請大家食酸薑紅雞蛋啊！嚟，新郎哥準備啦！哇！我哋新郎哥今日好多粉絲啊嚇！我哋新郎哥果然都中氣十足啊！我哋新娘子一定心滿意足啦！冇生就不成禮。第三杯，我再一次代表今日嘅一對新人同埋雙方主婚人，恭祝大家飲完今日嘅喜宴返去就喜上加喜，做生意嘅嘉賓就生意興隆，打工仔就平步青雲，步步高升。小朋友學業都有進步，其餘嘅都恭祝佢哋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。講第三杯，我哋交俾我哋今日嘅新外父嚟嗌任性啊！你外父大人揸住個咪。
咁多位親朋戚友，請大家就座，多謝晒貴賓台上嘅長輩們、兄弟們，請大家就座。一對新人飲合緊交杯酒，新郎哥知唔知要點樣㗎？你望住佢，佢望住你，你哋要面對面啊！咁樣咧就要手勾手喎，新郎哥個手可以扶住新娘子嘅腰。咁樣一對新人飲合緊交杯酒，你一口就佢一口，飲在口就甜在心頭啊！夫妻飲過交杯酒就同心到永久啊，恩愛到白頭啊！新郎哥翻去當然要努力啲製造5、6口啦，生翻5個6個啦嚇，新郎哥，新郎哥好唔好？好。新郎哥講好，新聞之後俾啲掌聲歡呼聲嚟，我哋今日嘅一對新人，多謝晒貴賓台上嘅一對新人，thank you。西生。cut 咗，冇咁長氣咗。你做咩先？我師傅。青菜門，係啊！
升喎，冇喎，咩揾到佢啊？